睇下呢度長咗好多頭髮出嚟，睇下呢一紮就係。個頭都會搽嘅。特別係呢個位啊，後邊我都幾禿下，明顯好多嘅毛毛生咗出嚟咯，即係你見到即係上邊嗰啲好多毛毛，係啊，咁樣就睇得清楚啲，即係成紮。我都禿得佢好嚴重㗎，好似依家唔係好覺，但其實係好嚴重啊！我用咗1個月鬆啲，8月17號開始用，都有見到啲頭髮有毛毛又長出嚟咯。同埋有啲都幾長下嘅，同埋好明顯佢嗰個粗啲咯，佢生出嚟嘅頭髮健康啲咯。呢隻精華係好多嘅營養俾頭皮去吸收咯。因為頭皮係，如果佢唔夠營養提供俾個頭髮，咁啲頭髮就會甩㗎啦。咁我係天生小頭髮嘅，即係我哋係家族性遺傳嘅，所以其實好細個已經知道頭髮比一般人少嘅。但係因為我攣髮，啲人唔係好覺，但係去到依家即係人攣髮都好覺㗎啦，因為好禿啊。不過佢脹起你唔覺啫嘛。但係其實如果依家好啲，之前就成個頭光晒呢個位，好恐怖啊！即係唔靚咯咁樣，我都會掂下嗰個眉毛，眉毛都可以生返嘅，都可以有改善嘅。呢排甩頭髮甩少咗咯，好明顯呢幾日係甩少咗嘅。我之前初用頭2-3個星期都係有甩嘅，但係甩髮係正常嘅喎。不過因為一般我係甩得比較多嘅，成個地下日日都好多頭髮，一日唔掃咧就成個地下都見唔到人，真係全部都係頭髮嚟嘅。但係好明顯呢2-3日係頭髮係少咗嘅。咁因為我有啲薄髮咧，所以就唔可以直接咁樣梳。
要就一就佢。咁點解薄髮咧？因為頭髮少咯，即係醜。咁梳頭係好嘅，都係梳下頭咯。男士如果要改善頭皮都可以梳下頭嘅，即使好少頭髮都要梳嘅，因為可以循環啦血液。咁啊，如果你頭髮出油都係要洗頭嘅，但係如果你頭髮唔係出好多油啊，如果可以忍得嘅就唔好日日洗啦，即係可能係兩三日洗一次啊。係啦，咁樣就冇咁少，好明顯嘅頭髮多咗好多。即係俾大家睇下個毛毛啦，咁樣就睇到呢一紮毛毛出嚟咯，呢一紮見唔見到啊？即係成紮毛毛，咁樣就唔係好睇到，因為個角度問題。呢度就會睇到啦，成紮毛毛長出嚟，呢一紮全部都係。咁啊，中間生咗好多好粗嘅頭髮出嚟啊！我都未見過自己啲頭髮可以咁粗喎，真係。可能我細個冇留意啦，但係即係近期感受上面、視覺上面摸到嘅觸覺上面，佢都係粗啲嘅。而家啲頭髮啊，呢一紮睇唔睇到啊？係咁樣睇到呢一紮咯，全部都係新生嘅頭髮嚟嘅，咁佢就會割啲咯。係啦，咁樣就割啲。咁啊，之前呢度全部禿晒咯，咁依家就有紮新嘅頭髮長出嚟咯。咁有啲就仲係好熱好短嘅，即係啱啱出嚟嘅。咁因為我照鏡就會睇到咯，但係視頻唔知你哋睇唔睇到啦。係，咁都係幾好嘅精華液啊！係點解我咁勤力用咧？就係我見佢係幫到手嘅。